開始今日嘅進化啦。好啦，一陣再開鏡頭。呢度翠林啊，自己嘅第一站，俾我跑翻出去九龍。好，嚟到 checkpoint 先，寶達邨第3站。點解呢個 checkpoint 咁快又見面？寶達邨殺落嚟，再行呢條秘道，觀塘翠屏南，超方便超快脆。係啦，呢度算係1/4啦，左右啦，跑咗剪頭髮啦，開始。咁好，下個 checkpoint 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希望今次比上次咁多嘅距離啦。好啦，今日比嗰日再跑遠啲啦，要試下。咁就快完成一半嘅 checkpoint 啦。今日都幾唔忿氣啊，係都要跑入嚟㗎啦。咁跑到入嚟郵輪碼頭啦，差唔多去到今日一半嘅距離啦。咁希望今次條片唔純配音樂啦，加埋我把聲啦，咁大家又會親切啲。咁完成3/5嘅路程，完咗呢度之後就上車。好啦，埋尾啦，去到5/5啦，冇晒氣啦。